好，呢度係博客欄目同 AS 傾下偈，我係 Season， 喺我對面係見證廣州30多年變化嘅嚟自香港嘅大灣區哥哥 AS。每個星期我會喺廣州舊城中心用15到30分鐘嘅時間同 AS 傾下偈。AS 早晨，早晨，Season。係上次同你傾完呢，我就喺度有同你時候有同你分享下我喺職場嘅一啲小觀察。咁呢就發覺有啲後生仔真係喺專業領域係非常優秀嘅，都係啲好 top 嘅學校畢業嘅。但係一到人情世故方面呢，就我覺得佢好似有啲空心啊，即係冇咩心喺嗰度。今日就特別想請你呢位過來人同我哋拆解一下，呢個究竟係後生仔嘅問題，定係話我哋嘅時代變啦？第一個問題就係你自己有冇因為唔係識一啲人情世故撞過板碰過釘㗎？我覺得一定會有嘅。一個人出嚟做事啦，或者同人相處啦，你初梗係好亂，好乜都唔識，你自己想點做就點做。咁係咪要會撞大板呢？又未必。咁但係撞板一定會啦。以我自己為例，因為我嗰陣時，尤其是80年代初70年代未出嚟做嘢嗰陣時，成個風氣呢都係做嘅。咁所以我就唔會相信話，而我又真係好中意我份工嘅。咁所以好多時係最早個返工啊，最遲一個放工啊咁我又唔會我唔相信，因為我嘅遲到早退或者係工作嘅表現會得罪咗老闆。咁我哋由細到大好多朋友都係玩大，我又唔相信會做到啲咩得罪咗佢。如果唔係，佢唔係我朋友啦。反而呢，我覺得我自己出嚟打咗好多年工啦，跟住自己做小老闆啦。嗰陣時可能我有啲嘢係做得唔係咁好嘅，就係咩呢？就以為你應該嘅嘢，你可以做嘅嘢就係應該去做。我舉個例，譬如我哋做顧問公司啦，咁好多時白紙黑字寫咗，你有啲服務係可以收錢嘅，咁咪收錢咪收錢咯，係咪啊？但係其實再過咗若干日子之後呢，回心一諗呢，其實嗰啲錢係法律上係應該收，係可以收，但係咪應該收呢？其實再諗嘅話呢，我係多數唔會收。舉個例，譬如人通過我哋買一個地盤，完咗啦，呢單交易簽晒啦，律師律師樓過埋契啦，咁但係發覺原來佢同前邊嗰個業主呢仲係有啲瓜葛，咁咁我係同佢兩邊比較熟噶嘛，咁我去同佢哋周旋，咁嗰個新業主呢就真係都係朋友啦，你同我搞掂佢啦，咁就呢度當一種新嘅服務啦，咁收錢啦。其實我諗翻轉頭，即係其實第二個服務都係第一個服務人嚟嘅，而且老實講，如果一早唔係搞咗如果一早第二個項目嘅問題出咗嚟呢，可能第一個項目都做唔成。咁所以其實係連帶嘅。咁我係咪應該收錢或者照足去收呢？其實我而家回心一諗呢，其實可能係唔應該，因為你都係嗰單嘢嚟噶嘛，係嘛？咁你做咪當應該係可以話係當售後服務，咁我都收咗，咁亦都表面上冇影響到我同個客嘅關係嘅。但我再嬲尾再諗，其實如果我唔收，或者我更加即係優惠咁去收，會唔會更好呢？呢件事我相信會更好咯。咁所以呢啲係咪人情世故呢？定係商業考慮呢？我就唔識講啦。但係我認為有一樣嘢，你可以去收嘅錢，或者你可以去做嘅嘢，同埋你自己應唔應該去做，係應該係兩碼事嚟。但係可以同應該呢，就係應該你自己個心嗰把秤。嗰把秤係點嚟嘅呢？其實每個人心都有把秤，盡可能係過得人過得自己咯。我成日都係講呢樣嘢噶啦。但係嗰時我真係冇乜咁諗嘅，我諗法律你肯俾嘛，咁我又做咗新嘢啊嘛，咪收錢天公地道。其實嗰個因同果，當時我真係冇充分考慮。我表面上好似冇咩大嘅板撞，但係其實可以做得更好嘅。唔知答唔答到呢個問題？係，好似係呢個已經涉及到喺度簽合約，同埋呢個合約究竟係售後
定係我可以轉換下思維？即係講即係話法律上可以去做嘅嘢，係咪應該去做咁解啫？係咪？我覺得未必係應該去做嘅。係咯。咁我就撞到嘅事件就唔係你咁大嘅一件事啦，就再細啲嘅。譬如我哋上一期有個會議啦，比較大型嘅會議，咁就有查揭嘅。咁到最後個會議一結束呢，就有啲同事就唔見咗咯喎。咁就剩翻啲同事，其實留低啲同事都唔係應該要去負責執場嘅同事，但係大家就會自願執起。咁我就一立下多數都係啲年紀稍微大啲嘅同事就留低喺嗰度。呢個係一個場景啦。咁第二個場景仲搞笑喎，有位同事離職之後呢，因為交接上邊新同事仲係唔係好識。咁就會打電話去問佢，咁到最後1個月之後結束，佢攞咗張工時表話：你哋幾月幾號幾點鐘嚟同我諮詢，咁就要算翻工時。咁仲有一啲比較普遍嘅就係同啲前輩，即係成枱前輩多啲，咁後生仔就坐喺嗰度，咁又剩翻我哋呢啲中坑喺度斟茶。咁又覺得又係一個比較奇妙嘅現象啦。咁呢啲睇落好似又唔應該係工作以內要做嘅事，但係呢，我又覺得係一啲應該要去做，但係唔應該屬於工作，唔知點講。所以係咪呢個係教育嘅問題，定係我自己思想嘅問題？首先呢，呢個亦都同我正話講嗰個可以同應該有關係嘅。嗱，譬如講你其中一個場景話有個後生仔離咗職，咁佢同新嘅同事交往，咁就佢計翻錢。喂，嚴格上嚟講，佢真係可以嘅喎，係咪先？但係佢應唔應該呢？就兩件事啦。係咪？嗱，佢真係離開咗公司嘛，佢真係用咗時間花喺你間公司嗰度嘛，嗰間公司同佢冇關係噶啦嘛，咁佢同你做嘢，咁係咪應該收翻錢咧？係咪可以收翻錢咧？但係佢應唔應該收咧？其實兩樣嘢嚟嘅，即係僱主應唔應該俾，同埋嗰個僱員應唔應該收係好。譬如我正話舉個例，我個客應唔應該俾，同埋我應唔應該收係兩樣嘢。好明顯，我當時個客而家我好朋友啦，佢覺得應該俾，但我諗一諗，我係唔應該收嘅，咁或者唔應該收咁多嘅。咁所以呢個呢係自己心中嗰把秤嘅問題。至於你話係教育啊，我覺得呢個呢，凡係牽涉到你自己嘅一個同你自己個人嘅，譬如話係責任感啊。你呢個正話講嗰個收錢嘅責任感啦，因為你走咗去有新人嚟接你，你係咪有個責任去令到呢個新人接手你份工接得好啲呢？我覺得呢個係有個責任啦。咁長輩你同你斟茶，呢個係個禮貌啦，你應該同你斟啊嘛，即係你年紀輕，你咪應該同長輩斟啦，呢個係禮貌問題。我覺得呢啲責任感啊、做事作風啊同埋禮貌嗰啲嘢呢，係家教嚟，多過學校教。家庭當然學校理論上乜嘢都要教，係咪一生為師，終身為父？但係你一個後生仔或者一個小孩，你係始終係接觸父母、家庭嘅機會多過響學校，同埋學嘅嘢唔同。尤其是而家嘅教育制度，你返到學校就要讀課程，你好少有機會同先生坐低飲茶先，係咪？係咪啊？亦都你自己學到考試高分咪得咯？你唔需要教第二個同學高分噶嘛？雖然咧你應該嚇，但係你係唔需要噶嘛。咁所以咧學校嘅教育而家嚟講咧唔全面嘅，但係個現實就係咁啦。有啲嘢係譬如學科，譬如話體育，就算體育，你喺學校會好啲，容易啲學到。但係家庭啊，嗰啲責任感啊、禮貌啊，呢啲我覺得係家教重要啲。咁所以呢，一個細路嘅表現，如果未盡如人意啊，其實你睇睇佢父母，你會攞到好多，或者佢家庭環境啦，唔好講一定父母啦，你可以攞到好多啟示嘅。點解以香港為例啦？點解好多年輕嘅罪犯都係響破碎家庭出嚟呢？呢個係有關係嘅。
所以唔可以乜嘢都賴晒教育。教育其實邊個老師邊間學校唔想教好學生啊？但係佢個條件啊、環境啊、時間係唔得噶嘛。你有幾可以正話斟茶為例，你有幾可個學生同個老師一齊飲茶啊？如果有飲個老師梗係教，喂，你係後生，你係晚輩，你應該同我斟茶喎。咁我好少噶嘛。一放學啊，一個翻去改卷，一個翻去做功課啦，係咪？就係咁咯。咁係啦，咁因為回顧翻我哋呢一期講人情世故呢個詞，通常依家聽落呢個詞呢，就有些少係舊軍師或者係擦鞋啊、批馬屁啊。咁你係點睇呢個詞嘅？佢歸根到底係一種咩能力呢？係咪共情啊，定係話換位思考成熟啲？我覺得人情世故咧呢個詞真係要好小心用。如果你話係朋友之間或者係長輩晚輩之間嘅交往，唔涉及任何目的嘅，除咗倫理關係之外，咁我覺得呢個就容易搞啦。咁好簡單啫，尊重咯，係咪？咁咪得咯。咁咪真唔知你要尊重朋友，你要尊重長輩，長輩亦都要即係照顧晚輩，係咪？教導佢哋呢啲你任何嘅動作、任何嘅舉動可以促進呢樣嘢嘅咧，就都可以叫人情世故。包括你仲係舉嘅斟茶例子。但好多時有啲人就，我覺得社會一般就用呢個詞咧好濫嘅。譬如好明顯有啲事係商業目的，阿甲你要討好阿乙，因為將來會有好處。討好有好多方法，你即係表現你自己同佢都係傾得埋同一類人，係一種送禮賄咧，甚至賄賂都係一種。所以我唔係好喜歡一有啲嘢出咗嚟唔好嘅嘢就話人情世故，唔係嘅。你要搞清楚係乜嘢，因為我認為如果你要尊重長輩即係過年過節去探佢哋啊，買禮物啊，照顧佢哋啊，同朋友真係赤膽相照啊，真係有需要你去幫佢啊，呢啲我覺得關於倫理呢啲，我覺得呢啲係人情世故。係咪你送禮物去俾某啲人，因為你想將來攞到生意，甚至有陣時你過晒法律嘅底線，屢見不鮮啦。嗰啲唔係啦，嗰啲唔係人情世故，嗰啲係賄賂。所以我哋要搞得好清楚。呢個詞真係有啲濫用。係啊，非常濫用。人情世故係冇問題嘅。係咯。但係非法賄賂有啊嘛。係咯。你要搞清楚，你唔好將兩樣嘢撈埋一樣嘢啊嘛。就係咁咯。我哋係粵語頻道，我喺度諗人情世故嘅時候咧，就諗起一句話，就係粵語經常講嘅人前留一線，日後好相見。你頭先其實頭先喺度講緊呢個詞嘅時候，呢個啱好啱嗰個問題就已經好似幫我理清咗呢個問題咯。因為我想問嘅係，你覺得係最終為咗自己利己多啲呢？定係為咗周圍啲人舒服多啲啊？人情世故。其實我相信所有人類嘅表現呢，出發點都係利己嘅。所有嗱，你譬如即係由洞穴人出去打一個人去打野獸，因為發覺唔得，我哋就多幾個人去打容易啲。咁佢由獨一個冇合作變咗有合作，其實呢個都係出自一個利己嘅嘢嚟。咁正話，就算我講人情世故、尊敬長老，呢個當然同我哋嘅歷史啊、文化承傳有關。但係其實好多時嘅出發點呢，就係我而家尤其是我中國社會，我而家對老人家好，第時我後輩又會對我好嘅啫。咁如果我而家對老人家唔好，可能我啲後輩有樣對我唔好嘅啫。嗱，呢樣嘢都有可能嘅。咁所以呢，我認為所有人，我哋唔好將人類講得太清高。絕大部分嘅表現呢，行為呢，都係因為利己而慢慢形成嘅。當人類嗰個文明。或者譬如中國啦即係我哋都做過動物人嘅階段噶嘛。但我哋嘅演化好多同外邊啲西方人嘅演化唔同噶嘛。咁我哋經過1萬幾千年嘅演變之後，咁有咗我哋自己嘅傳統，我哋嘅文化。咁呢個呢，就係今日留一線，日後好見面或者好相見呢個好嘅演繹。
咁我淨認為第一，所有大部分嘅舉動都係源自於行為，都係源自於利己。但係當你利下嗰陣時候，發覺咦咁做其實對整個社會對者都有好處，咁啊變咗就互利啦。如果唔係嘅話，有啲動作原來唔係嘅，唔單你淨係利己，但係長期咧就會造成社會好多紛爭嘅。你打我，我打你嘅，變咗大家都雙輸。咁呢個唔會傳落去嘅，因為人一係有關嘅人會死晒，而咧就覺得咦有啲聰明腦袋覺得咦咁做冇益處喎，我唔做啦，係咪？咁所以其實利己利人咧，響長遠裏邊咧係一樣嘢嚟嘅啫。到人類的基因其實基因咪就係咁嚟嘅咯，係基因經過咁多年，因為即係人類你睇下點定啦，係啊，但係起碼都有即係由類人類開始都有幾百萬年歷史啦。咁嗰啲基因就會慢慢就會諗到長遠，我哋生存落嚟要點，生存落嚟要點，生存落嚟咁呢啲係基因型即係轉變改善嘅最重要嘅原因動機嚟㗎嘛。好。作為一個，換翻嗰個問題就係回顧翻一開始我喺度講啲職場觀察。咁作為一位都管理咗好大一班人嘅 leader， 你係更加願意花成本去培養一個知書達理但係專業手尾弱啲嘅新人呢？定係希望係直接聘請專業好硬嘅，但係需要慢慢調教人情世故嘅人才呢？我相信。嗱，第一我管理其實係一個又係好大好籠統嘅詞嚟㗎。其實第一我對呢個詞咧嘅翻譯咧唔係盡認同嘅，因為我覺得人咧好難管嘅，亦都好難理，真係唔同一啲其他低等啲嘅動物你可以管理一群牛馬。係嘛？但係人類係要講啟發嘅，要講引導嘅。但我唔想將個話題扯得太開啊。咁所以第一，我唔認為管理係真係好似我哋心目中管理。其實我覺得應該係啟發同埋引導多啲，即係冇話管理者喺下邊，被管理者喺下邊，喺管理者喺上邊，被管理者喺下邊，唔存在呢樣嘢嘅。其實大家都係群體嘅一部分。你啟發我，我啟發你。我可以舉一個例。就可以等於我答咗你嘅。第二次世界大戰，美國嘅原子武器計劃，嗰個所謂曼克頓計劃，嗰個領導者係叫咩？Oppenheimer，奧本海默啊，亦係啦，Oppenheimer 係啦，有電影嗰個啦。其實我睇過佢啲書啦，你唔好問我啦，我唔記得咗啦。咁咧就睇過有關佢嘅書。其實佢當然佢係一個出色嘅核子科學家，但佢唔係最出色。即係佢個團隊裏邊乜鬼各式各樣嘅叻到曉爆嗰啲人都有，咁但係點解佢會去做呢？點解係佢去做呢？因為好多人，即係佢有統籌嘅能力，佢有好多佢有魅力，佢有管理嘅魅力，所以越係叻嘅人呢，你係越難所謂管嘅，因為你憑咩管我？我叻過你咁多，我 IQ 高你咁多。冇人認自己 EQ 差噶嘛，但係 IQ 係人都睇到啊嘛，呢真係邊個高邊個低係咪？咁點解你可以籠絡到咁多人啊？就係因為佢喺呢一方面係有佢嘅能力嘅，即係喺聚合人啊、發揮人啊、引導人啊、啟發啊、團結啊。所以咧，我認為如果你正話叫我揀，我就認為如果喺個團隊裏邊重要嘅係呢啲人，佢一定要知佢係專業，佢唔可能唔識嘅。你唔識咁，人哋俾幾個 proposal 你揀 option，你揀邊個，你一定要識噶嘛。甚至有陣時你仲要指明研究方向啦。但我相信呢樣嘢比較難，因為當時核子科係好前沿嘅，即係嗰個方向大家都去摸，咁就好靠各方各面嘅即係嗰個有關問題嘅專家去做，其他人好難講，而且牽涉咁多方面。咁所以呢，我認為人嘅如果呢一個啟發者係重要過一個所謂管理者。咁我答咗呢個問題啦，我估。係冇錯。咁最後俾一個 open 啲嘅問題，就係假設
候有咁嘅後生仔係想開心同你請教，話佢都想啱步入社會，佢都想係自己發揮專業，同時咧都會好好識做人啦。咁你俾佢嘅第一條 tips 係咩咧？太難啦！呢個人因為你一個人有禮貌啦、誠懇啦、努力啦、即係 considerate 啦，即係比較有同理心嘅，全部都有用。你話一個即係你仲係一個好人啊？你叫講一樣嘢係冇可能，但係反而咧即係好難揀咗邊樣優點重要過其他優點，我係做唔到啦，對唔住啊！咁我覺得咧都係翻我講嘅，成日講嘅老生常談，我會叫佢去揾佢最中意做嘅嘢去做。咁你覺得咦咁同我做一個好人有咩關係？我就覺得如果一個人揾到佢自己最中意做嘅嘢咧，佢就會盡力去做好呢件事。做好呢件事，咁佢就會第一享受人生啦。佢一個人滿足感高咧，佢會更加有寬容對人嘅。當你樣樣都唔開心，或者你覺得你做嗰啲嘢係白做嘅，咁咧你就好難會好好對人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做得好，你即係揾到你自己中意做嘅嘢，哪怕係好辛苦嗰陣時，你覺得你自己有個目的㗎嘛，有個 purpose 啊嘛，咁你會忍得到，咁你個人嗰個包容性都會強啲嘅，因為你就係想做好件事。咁到你真係做到啦，嗱窮咧。我哋上兩集講過啦，你咪獨善其身，做好自己件事，做個即係有滿足感嘅普通人咯，係咪？你唔係一定可以樣樣都成功嘅，但係如果你真係做到咧，變咗名音樂家咧，一個名科學家咧，或者一個名理髮師咧，或者名髮型師咧，咁你又達咯。達你咪兼善天下咯，兼善天下唔係話即係走去下下要做大人物去領導社會嘅，咁你咪幫下朋友咯，幫下親戚咯，幫下後輩咯。咁我諗你越係咁幫人哋，對你睇法越高，你嘅滿足感越大，咁你咪越嚟越開心咯。但達咗咧就易講，最緊要窮嗰陣時點樣令到自己可以捱落去。如果你自己捱唔落到去，你自己百事不順，你自己日日發脾氣，你係唔會對人好嘅，所以又係利己先啦，你搞掂自己先啦。所以我認為最好都係揾到你自己做嘅嘢，中意做嘅嘢，咁你先至容易有一個平淡啲嘅心情，平常啲嘅心情，或者包容啲嘅心情去面對所有嘢。我希望唔會答得太離譜。好有袋錢落我袋。哇，係咪啊？我自己都冇錢，我邊有錢袋啦？我呢個袋啊！好，今期多謝。好多謝，好，拜拜。